你個合埋眼，我都知道你係阿老十，因為我係老大千里眼。你睇唔睇到我知？你哋唔好咁嘈啊！阿九你唔好亂嚟。阿九同阿十，一個唔好喊，一個唔好嘈。九，冇眼睇。咁喺呢度，冇眼睇，我係千里眼。我唔可以再喊啊！再喊佢我班飛嘅 studio 就會浸水啊！我睇到你㗎，我睇到你㗎，奧巴馬。我睇到奧巴馬啦，我睇到法國總統啦，我睇到呢個Leonardo DiCaprio同埋朗拿度嘅。OK 啦，你信唔信？冇問題。